樣佢哋講呢啲豬啊，唔好殺佢，唔好。有時我都唔明白佢哋講咩，佢哋講豬食得嘅，唔會食死人嘅豬肉。不過佢帶嗰啲病咧，係話豬食得嘅，使咩殺死？全部再白骨地嚟免費俾我哋食咯，全部嗰啲豬劏咗嚟燒豬俾我哋食咯，免費嘅咯，使咩殺死？我問一呢啲我唔明白啦，我問你同我解釋啦，邊個識解釋？豬食唔死人嘅，豬嗰啲病會過俾人嘅。要經過嗰啲嗰啲 Culex mosquito 嗰啲蚊啊，一種係乜叫 Culex 啦？嗰啲蚊你啄個豬咧嚟啄你咧，咁樣你會死啊！你係叫做死客。呢個 JE 啊，呢個日本腦炎啊，佢要經過蚊嚟啄你啊，你會中啊！我哋講佢哋報紙講豬食啊唔死人，係話豬食唔死人。全部豬冇殺死佢，全部豬攞一槍打死，一塊豬攞嚟燒豬，全個馬來西亞燒豬，燒豬就斬分俾我哋食，啱冇你講？使咩全部殺咗佢就冚㧬咗？使咩殺咗嚟㧬咗？有咩矛盾冇？你講矛盾冇？你講噶嘛？豬食唔會死人噶嘛？點解要殺死個豬為咗佢咧？啊？比如講個豬係帶嗰個病啦，不如講豬肉食唔死你噶啦。咁啊，點解嗰啲豬全部我哋唔可以攞去劏咗燒豬呢？斬嚟分呢？點解佢哋又唔可以劏豬呢？咩理由？邊個知？俾個好嘅理由我。What's the reason？ 我消滅晒嗰啲微菌去，我知道。你講豬食得嘛？OK，你聽我講，你要掂啊！你掂嗰啲豬啊！你劏佢掂啊，會嘢。我都知會嘢啦，係話唔會嘢，點解唔可以俾你劏？係冇食得豬嘛？咪全部豬做咩殺你？就燒豬啦，燒咁樣你食嗰啲微菌燒死咗，咪食嗰啲燒豬肉咯。使咩嘥咁多嚟嘥？啊！我同你講，我一個摩托車嘅友，就係呢啲開始有呢啲病，佢2隻燒豬叫我去食喎。佢叫我哋全部摩托車機友去食，我哋咪去食咯，食真係去食啊！我哋一家庭人去食，微微食，外鬼食，必丁食，咩我又食，Elaine又食，不過冇死，仲喺呢時。個摩托車機友啊，唔知好心啊唔好心，不過講人哋送俾你，特登送咗俾你，使我睇睇嗰條割切豬嘅嚟嗰個人啊！係豬肉佬嚟嘅，斬豬啊，係豬肉佬嚟嘅。點解佢咧咁為豬肉佬去送呢2隻豬俾咧？叫我哋摩托車機，我哋摩托車驚死嘅，摩托車機有咁驚死嘅，咪佢嗰時食咯，我咪食咯，食咗翻嚟，好彩唔死啫，食燒豬喎。去到雪蟹窿嗰度，特仔嗰度住嗰度，雪蟹窿去食燒豬啊，係咪？第一樣燒豬我哋嗰度食咗翻嚟冇問題，好彩。不過問題係講。係話你講食豬肉會有事，點解？呢啲咁樣嘅說話我唔中意聽啦。我哋人咧要坦白，你政府又好咩都好，係咪真係食豬肉唔會有事嘅？講燒豬嚟俾我哋食，我哋咪食咯，係咪？使咩去又殺死咗公仔？公仔之前講有啲有問題啦。不過問題係嗰個豬帶呢個病。你聽呢個病咧，唔知豬啊，可能會惹俾牛，可能要惹俾馬，